嗱，我聽好多客人咧都好想咧住一間大屋嘅，咁當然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咧？其實將來嗰層樓你都可以為自己規劃一啲大嘅空間嘅咧。嗱，如果想知多啲咧，呢條片咧可以睇到最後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廉庭嘅私人總監。嗱，而家圍住喺我哋嘅堂食一期咧，呢一個我哋全部見到係有佛祖嘅禮堂嚟嘅。嗱，最特別大灣區獨有嘅寶塔咧，呢一度正中有一個好大嘅寶塔，我哋賣俾一個大家族嘅，全人手做過。咁啊，我頭先講咗啦，啲靚位咧其實咧好重要，我帶大家睇下先啦。嗱，好多嘅客戶咧，其實嚟到現場都覺得我哋好靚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因為做生前規劃嘅客多嘛，咁即係話好多人係預先為自己買啦。咁如果有啲客係遲咗嚟買嘅時候咧，有一啲靚位咧就已經賣咗出去啦。嗱，好似有時早排啲客嚟話，哇，Jenny呢啲位已經係點咗咯，賣咗咯。咁我好想要咁點咧？今日呢條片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中意呢個正中場一啲靚位置咧，你可以揾我哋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，因為咧好多時都係我哋客買咗。咁當然啦，好似人嘅樓咁，你中意嘅時候，我係問下業主，佢係賣幾多俾你啦。咁呢個一樣好似樓宇買賣咁樣做嘅。但係最重要係點解要拍呢條片咧？因為好多時當啲客嚟到嘅時候，佢真係好心儀某啲靚位，但係我哋真係公司賣出去啦。佢又好想要，佢唔知揾邊個嘅時候，所以我今日呢幾條片我都會拍嚟咧，話俾你聽。部分有啲特別靚嘅禮堂，一啲靚嘅位置，其實你可以揾到我哋去同我哋嘅業主去傾一傾啊。係啦，嗱，睇到呢度，如果大家真係好有興趣，好想了解多啲嘅禮堂，一啲特別靚嘅靚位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留低你嘅資料去 PM 我哋啦。咁我哋咧必須要預約時間嚟參觀，因為私人地方啦，我哋都有法事做啦。咁同埋我哋都會點對點咧去車你出入嚟睇嘅。係啦，嗱，睇到呢度，你想實地去睇嘅，記得去 PM 我哋去預約個時間嚟參觀啦。咁嚟緊我哋不斷都有唔同嘅片去介紹一啲特別嘅禮堂噶。咁記得去 follow 我哋 page 啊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喺度感謝啊 Jenny 啊，同埋你個團隊。多謝 Jenny 你啊，唔該晒你。It's a very well-serviced company。非常之多謝佢嘅速度同埋效率，服務真係非常之好。會將我哋嘅疑問去一一解答啦。佢解釋得非常之好。An extra round for me as the white guy who didn't understand it the first time. That is an element which is very unique。咁 Jenny 真係好好喎。佢喺度了解到我哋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根據我哋個 background 去同我哋度身訂造一個合適我哋嘅產品。